分享套咧好平嘅單位俾到大家嚇，248000蚊嚇，可以攞得我呢一套3房嚇，84個平方嘅高層拎包入住嘅呢個單位嚇。咁講高層望過去嘅話咧，真係麻麻地嘅。然之後咧呢一邊嘅話咧係有少少山景咯嚇，即係鳳凰樓層，我哋依家響度嘅。咁我哋前方嗰個咧嗱，呢一個我睇下先，睇唔睇到？白色啊，見到未啊？呢一個咧就我哋3期嘅海鮮綜合市場啦，嗰個棚餅啦嚇，所以咧個價錢又平啊，所以講咧好難去跳翻佢啊嚇。嗱，咁依家業主現時售價咧就講多次啦，248000蚊一口價，所有嘢所見即所得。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咧嚟到我哋2期山林海呢度嚇，分享套咧好平嘅單位俾到大家嚇，248000蚊嚇，可以攞得我呢一套3房嚇，84個平方嘅高層拎包入住嘅呢個單位嚇。咁講真，業主一口價出翻啦啊，所以講咧真係近期有想要翻3房平平地嘅，就睇呢套啦。咁呢個單位嚟講咧，真係講真嘅啦，真係屬於我哋成一個十億銀灘3房中至平嘅一套啊，仲係高樓層添啊！講真句嚇，唔係嗰啲低樓層。真係冇遮真係有遮有擋嗰啲啦，完全都唔係嘅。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山林海咁講真嘅啦，佢嘅生活配套可能會爭咗少少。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呢一邊定價上面咧就起唔到。其實講真嘅啦，你嚟我哋3期都係10分鐘嘅路程，大家真係點會覺得咧？咁其實你可以中午出去食嘢，咁10分鐘過去，10分鐘翻嚟，呢個大家覺唔覺得遠咧？呢條數大家去計翻下。咁有啲人就中意落樓就有嘢食，咁我哋呢一邊咧。真係坐車過去幾分鐘都係可以到，步行呢啲10零分鐘嘅啫嘛。所以講咧，我覺得買呢一邊嘅性價比，我覺得仲好。加埋咧，佢呢一邊點解好咧？因為同我哋呢一邊咧近翻我哋山嗰邊嘅住嘅人咧，講真句唔會咁雜咁多人嚇，可以咁講翻。所以佢呢一邊嘅空氣質素會相對而好好多嚇。呢個咧就見仁見智。咁門口嚟講咧，其實都係有直達巴士去到蓮塘關同埋蘆湖關嘅，交通上面嚟講都係一站式服務，好方便㗎。所以講我哋呢一邊除咗嚟我哋3期嗰度咧1-2公里之外，其他嚟講我覺得都唔係劣勢啦。OK， 其他嚟講我唔多講佢。如果有興趣想揾翻我哋山林海平平地嘅3房嘅話咧，嗱跟我上去望望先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嘅入戶花園呢個地方嚇，呢個單位嚟講咧業主仲喺度住緊嘅嚇，所以講咧佢可能擺嘅嘢咧就比較凌亂少少。大家咧將就睇下，後期咧真係如果你中意呢度嘅話咧，佢收完嘅話咧。就收走埋呢啲私人物品咧，會乾淨整理好多嘅。OK， 嗱，咁我繼續講翻我哋呢個單位先嚇，84平方嘅呢一個3房2廳1個廁所嘅，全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目前咧都係我哋3房中咧都係最平嘅套嚇，仲係高層單位嚟嘅添啊！所以講咧，近期有關於我哋山林海嘅想要平平地嘅，就可以望翻呢套啦。嗱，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個入戶花園啦，原發展商嘅交標門同埋佢交標鎖佢都冇換到嘅，後期睇大家使唔使需要去整翻佢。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業主咧係做咗個成品嘅鞋櫃啦，同埋呢佢做咗個洗手池嚇喺呢個地方入門呢個地方嚇。咁入門之後咧，咁講真啦。洗手方便好多嚇，呢個就睇各人嘅需求嘅。如果大家真係覺得呢一個地方咧唔方便，真係唔搞呢個都係可以撤走佢嘅嚇，因為佢呢一個唔係固定式嘅嚇，可以去搬移嘅。後期你做翻個訂製櫃都冇問題嘅。咁熱水器呢一邊咧佢都係有晒嘅嚇。嗱，咁我哋業主嚟講都係封埋個窗嘅。咁呢個窗封完咗之後咧，我哋裡面嘅空間感咧，佢會得到保護啦。第二咧唔使話風吹日曬啊，有塵嗰啲各方面嘅嚇比較好嘅。咁個燃氣錶咧，咁講真佢都係裝好噶啦，因為有住啦，用嘅住嘅時間都唔會少啊呢度。嗱，咁呢一個咧就佢整個入戶花園，再過翻嚟嘅話咧就我哋廚房位嚇。咁廚房呢個地方嚟講咧，真係仲油區啦嚇，都係比較有油質嘅啦。後期嚟講要翻個靚姐姐搞下衞生佢。咁整體嚟講咧，空間感其實都係大差不差嘅嚇。咁上方吊櫃嚟講咧都係唔多。咁如果想要利用翻吊櫃嘅話咧，嗰邊上方可以加啲吊櫃上去嚇。咁佢呢一邊咧，咁講真嚇嘢就唔算好多嘅。後期嘅話，自己再買翻我哋成家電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星盤啦，佢有一個嘅嚇，唔算好大。佢呢一邊望出嘅景觀，講真都係開揚啲嚇，都係比較唔錯嘅。有個兩扇大窗，通風採光，完全都冇問題嘅。呢個咧就係佢廚房嚟嘅啦。嗱，咁再過到嚟嘅話咧，就我哋嘅客廳位。等我睇下先，今日嘅天時佢有啲暗嚇，我想睇下，佢呢個燈點開翻嘅？唔緊要啦嚇，咁我哋繼續講翻。咁我哋呢一邊業主咧，佢就
家私嚟講咧就比較簡單啲，嗰啲原木家私比較多嘅。咁佢呢一邊咧有飯台，可以變形金剛嘅呢一個嚇，拉出嚟嘅話咧坐6個人、8個人都冇問題嘅。咁佢整咗個吊燈落咗嚟嘅話咧，整體嘅呢一個都比較唔錯啦。嗱，咁我哋呢一邊業主咧都買咗個成品嘅呢一個餐邊櫃咁嘅形式。哇！個雀仔叫嚇到我。嗱，咁我哋嘅整體嘅櫃仔咧，其實收納空間就有翻嘅嚇，都係比較唔錯啦，有收納空間。如果大家就覺得呢個有啲細，後期嘅話咧係可以做翻個定製櫃嘅。嗱，咁再過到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嚇。咁佢呢一個咧係一個藤椅啊，呢個咧係唔係布嚟嘅？藤枝嘅呢啲嚇，係呢啲比較硬少少嘅，因為咧依家嚟講夏天比較涼啲嚇，呢一個咧就唔會話咁熱嘅。咁佢整體嚟講咧係有3、4個位好大嘅，講真句嚇，都係比較唔錯嘅。即係熱嘅時候咧，就攞翻呢啲出嚟去冚翻，加翻一層去。咁唔即係凍嘅時候咧，我哋呢一層就揭開佢嚇，好似一個主士咁樣嚇，比較涼爽嘅嚇。咁佢呢一邊咧茶几、電視櫃都係有翻係配套翻嘅，都係比較呢啲老式嘅呢一個家私嚟嘅啦嚇。整體嚟講咧都係比較唔錯。講真句嚇，擺埋我哋 sofa 再擺個茶几之後咧，呢度有少少逼嚇，就睇大家後期睇下呢邊點調翻佢咯嚇。總之呢一套咧咁講真，嗱買咁平，咁你就唔即係要求唔到佢家私家電有幾好噶啦，起碼呢人哋有。咁要求唔高嚟講，你咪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咯。如果唔係嘅話咧，自己就加翻少少錢去搞佢嚇。嗱，電視機都有翻嘅。咁佢呢一邊咧客廳佢係冇冷氣機嘅嚇，呢個同大家講翻先嚇。嗱，可能佢依家仲曬緊衫嘅，所以咧我哋要兜翻出嚟嚇，俾大家望翻景觀先嚇。咁我哋呢個單位嚟講咧係屬於一個高層，然之後望園區嘅呢一個景觀嚟嘅嚇。景觀上方嚟講咧就唔算有好大嘅即係驚喜俾到大家啦嚇。望翻我哋園區同埋咧，真係整體嘅呢一個園林景觀嘅嗱。高層望過去嘅話咧，真係麻麻地嘅。然之後咧呢一邊嘅話咧係有少少山景咯嚇。即係鳳凰樓層，我哋依家喺度嘅。咁我哋前方嗰個咧，嗱呢一個我睇下先，睇唔睇到？白色啊，見到未啊？呢一個咧就我哋3期嘅海鮮綜合市場啦，嗰個棚頂啦嚇。所以咧都係比較近嘅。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嚟講咧，主打咧就係我哋嘅價碼性價比嚇。咁依家目前嘅業主售價咧好平嚇，開頭講開啦，248000蚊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套3房嚇。嗱，繼續講翻呢一邊，咁我哋呢一邊咧係擺翻個咧洗衣機嘅，後期嘅話咧可以做翻個洗衣台，都唔錯嘅。洗衣機你睇下佢冇笠嗰個罩咧，講真句風吹日曬嘅話咧，佢都係比較外表上方都係比較難睇少少噶，唔緊要，後期我哋自己再愛護佢啦。嗱，繼續睇翻，我哋呢一邊仲有3間房嘅，咁我哋呢3間房嚟講咧都大差不差嚇。嗱，咁我哋嚟到第一間房。咁佢都係做咗我哋嘅呢一個床啦，床位3邊落床嘅，因為佢放咗呢一個蚊網蒙古包，所以咧佢呢一邊有啲位突出嚟，過就好難過噶啦嚇。正常嚟講係冇問題嘅。咁佢呢一邊有個梳妝台啦，同埋咧我哋有個成品嘅衣櫃。咁呢間房嚟講咧，咁講真都係算拎包入住嘅呢個狀態嚇。格力牌子嘅冷氣都係配好晒嘅，整體嚟講其實保養得都係算比較 OK 嘅嚇。包括埋我哋嘅木地板都係比較成色比較好少少嗰隻，雖然佢經常住都係識得比較識得保養嘅。嗱，嚟到我哋乾濕分區嘅淋浴間空間感大家都知道呢一邊都係一個豆腐塊你話佢好大都冇，同維港灣嗰啲比嘅話咧，佢就比較窄少少，但係呢維港灣嗰個係長，但係呢個闊度嚟講可能都係維港灣大。人哋101方咧，呢度80幾個平方，所以冇得比嘅。嗱，咁呢一邊咧就馬桶位嚇，咁呢裏面嚟講咧，全部都係原發展商交標嚟嘅，佢又冇點用過，就冇點喐過佢嘅。嗱，嚟到我哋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咧，佢你見到啦，佢冇做翻嗰啲傳統嘅，即係大床嗰啲啦，就佢整咗個咧，好似一個有 BB 喺度啦，個書房咁嘅形式，即係俾佢係。做翻一個活動嘅玩具房可以咁翻，又係叫讀書房嚇，所以咧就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咯，點可以講翻嘅嚇？打埋個燈會唔會好啲啊？哎呀，甩咗添，唔係冇事，哎呀，嗱，所以講咧整體嘅空間就咁樣。如果正常擺床，可能都係比較難少少啦。景觀上方嘅話，呢一度咧就麻麻地嘅嚇。咁呢一個咧就睇大家後期對翻呢間房嘅佈置啦。嗱，嚟到我哋主人房呢度。
主人房呢度咧，同樣咧都係原木色嘅呢個嚇，全部呢啲家私家電全屋嘅系列都係一樣，梳妝台啦，1.5米嘅床啦，包括埋我哋嘅呢個成品嘅衣櫃嚇，啊包括冷氣機嚇，基本都係格力牌子嘅。整體嚟講咧，其實都係齊全翻嘅，比較呢啲襟用嘅呢啲家私啦。景觀上方嘅話咧，哇呢度咧比我哋嗰邊仲要好啲喎，闊啲嗱，俾大家睇睇，望翻我哋成個山林海嘅呢一個景觀嚇，俾大家睇睇先嚇。呢個園區景嚇，望得嚟講咧會比我哋主露台好少少嚇。呢條罅望出去咧又闊少少，開揚啲嚇，就可以咁講翻嚇。所以咧就睇大家嘅需求啦。咁呢個單位咧開頭有講開，唔係主打我哋嘅呢一個景觀嘅呢套嚇，咁主打咧我哋價錢同埋戶型間隔嚇，係拎包入住嘅呢個狀態啦。所以講咧就睇大家有冇中意嘅。OK 嗱，其他嚟講就唔多講佢。講翻缺點咁呢個缺點咧好難去掹到佢嘅啦。咁如果真係要講嘅話，朝向同埋景觀差嘅，但係咧佢銀碼咁平嚇。咁第二個咧佢呢個家私家電嚟講咧就麻麻地嚇，但係咧佢價錢又平嚇，所以講咧好難去跳翻佢啊嚇。嗱咁依家業主現時售價咧就講多次啦，248000蚊一口價，所有嘢所見即所得啊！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套單位真係覺得殘殘地嘅，想要新啲嘅都冇問題，銀碼加少少嚇，有其他啲單位都係可以對比翻嘅，有啲拎包入住噶啦，有啲係油咗藝術漆嘅啦。咁講真句啦，你加多幾萬蚊，你仲不如自己油自己換，係咪先？咁如果我哋對翻呢個朝向景觀冇問題嘅話咧，我覺得，因為樓層呢一個單位嚟講咧，咁講係高層，如果佢呢個套低層嚟講咧，我一定唔會話咁去讚翻佢嘅，但係咧佢有個高層價碼咁抵嚇，所以講咧朝向又好啲喎，唔係朝北喎，朝西嚟講起碼有太陽。咁有啲人咧又唔中意西嘅喎嚇，所以咧點去講翻咧？每個人對翻每套單位咧都係有心裏有把秤嘅嚇，需求唔同嚇，佢嘅真係佢嘅要求都唔同嘅，所以講就見仁見智嚇，睇大家嘅需要啦。其他嚟我唔多講佢啦。嗱 OK 嗱，今期嚟講分享我哋高層山林海嘅3房至平嘅一套就到呢度啦，然後有中意就 call 我啦。嗱咁我哋下期再見咯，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前方道路迷雾茫茫，但我心中充满希望。甩开那些沉重过往，脚步迈得更加爽朗。给自己加油，别彷徨，相信快乐就在前方。只要速度足够疯狂，就能迎来新的曙光。我真的要。